呢度嘅相約應有盡有。呢度就係你個舞台，呢度就係舉世注目個樓盤全景嚟啦。呢度就係你回家個園林嚟啦。整個園林景觀都係非常唔錯嚟嘅，而且佢係架空層嚟㗎。目前我呢喺嗰個位置呢就係3樓嚟㗎，佢架空咗3層嚟啊。咁我呢可以睇下佢入戶個大廳嗰個位置啊。咁我呢依家想讓大家嚟睇下。阿珍，我係愛你嘅，30幾年啦，我就只愛你個一個人。呢度就係我帶你嚟睇一個房嚟啊，40平方嚟㗎，90萬起步。咁嗰度你就係衛生間入門嗰度啊，呢家嗰個位置你就係廚房嚟啦，雖然少啊，不過對於我呢一家人嚟咁講就啱晒嚟啊，特別係你我呢2個人，咁呢度個空間都係夠充足嚟啊，要餐廳有餐廳嚟啦，咁我呢休息嘅地方呢就係嗰個位置嚟啦，休息嘅地方都係完全夠用㗎啦，2個人，就算一家3口都可以㗎，呢度衣帽間，咁我呢仲會有個小陽台嘅位置喎，呢度小陽台，小陽台外邊呢就係海景嚟啦，港珠澳大橋就係我呢樓下嗰度嚟啦，視野、環境、交通加埋嗰個購物都係一步到位嚟嘅。阿珍，你願意嫁俾我吧？